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會去到塔斯馬尼亞嘅布魯尼島 （Bully Island），由開拔揸車30分鐘到 Kettering 碼頭，再搭船去 Bully Island。可以上網事先買定船飛，或者現場買飛都得。咁我哋係去到先買飛，來回船飛係53.2澳紙，以一架車去計，而唔係人頭計算。咁船程就係20分鐘左右啦。咁中間你可以選擇留喺架車度，又或者落車喺架船度行下都得。同埋呢架船都好穩陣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容易暈船浪嘅，但係搭呢架船都冇事。咁佢嘅船期係20分鐘一班左右，最早係朝頭早6點幾出發，最夜係大概7點。咁星期1至5同埋星期6日都會有唔同，咁最好就上官網睇一睇啦。話咁快20分鐘就過去啦，我哋就到咗 Bully Island 啦。佢係一個好舒服嘅小島，集體風景、食嘢同埋購物於一身嘅地方。我哋第一站就嚟到 Bully Island 必去嘅景點 The Neck， 佢連接布魯尼南北兩個島。呢度分咗2條分岔路啦，一邊就係行呢個木棧道去海灘，咁另一邊就係行200幾級樓梯上到去瞭望台 Chaganini Lookout 度嘅。咁我哋就上咗瞭望台先啦。咁喺呢度就可以好清楚咁睇到2個海灣嘅全貌啦。咁一邊就係波濤洶湧嘅冒險灣，咁另外一邊就係風平浪靜嘅夾長灣。兩者之間係通過一個夾長嘅沙質地峽連接起嚟，就好似一條頸咁樣啦，所以又叫 The Neck。咁樣睇嘅視野非常廣闊同埋壯觀啊！咁跟住我哋就行去海灘嗰邊啦。咁呢度亦係小企鵝同埋短尾海鷗嘅棲息地。如果好彩嘅話，都會有機會見到佢哋啊。咁不過我哋嚟嘅時候係澳洲嘅6月，咁亦即係冬天，咁所以係企鵝嘅淡季，我哋就冇見到佢哋啦。咁而家11點幾，我哋就去食個 brunch 啦，就去咗一間 Google Map 有4.2分，同埋有個旅遊小冊子有介紹嘅餐廳。咁佢有得食飯同埋有得品酒嘅，咁環境都唔錯，食物質素都幾好。周大魚湯用料好新鮮，青口好大隻，同埋條魚都好嫩，魚皮好脆，好出色。敗筆係鹹咗少少。食完個 brunch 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燈塔啦。途中已經風雲變色，好彩我哋一嚟就去咗 The Neck 先，所以大家記得好天嘅時候，點樣都去咗影 The Neck 先。咁布魯尼角燈塔就係喺澳洲最南端，有住世界盡頭之稱，係澳洲第2古老嘅燈塔，可以入去塔入面參觀。但係我哋見天氣麻麻地，所以就冇上去啦。反而係去咗燈塔落少少度有間屋仔，入面有一啲關於燈塔嘅資訊同埋歷史，我哋就有入去睇下啦。我哋仲喺燈塔出面見到幾隻袋鼠添，跟住帶大家去一個好得意嘅地方。見唔見到條路側邊有2個雪櫃啊？大家估唔估到係啲咩嚟嘅呢？聰明嘅你見到雪櫃出面寫住麵包，相信就已經估到係賣麵包啦。等我而家嚟為大家開箱啦。側邊張紙有寫有咩麵包賣同埋價錢係幾多。咁呢度就寫住餅乾2蚊塊。咁我哋睇下入面有咩餅乾啊。咁可能因為我哋而家太晏嚟啦，下晝2點，所以入面嘅餅乾同埋麵包都已經所剩無幾。中間黑色呢個箱係俾我哋放買麵包嘅錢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另一個雪櫃啦。咁入面都係咩麵包都冇嘅。咁淨係得返櫃頂嗰2個麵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記得早啲嚟啦。咁跟住就嚟到我好鍾意嘅蜂蜜廠啦。咁呢度有好多紀念品同埋蜂蜜嘅產品買，好似蜜糖、果醬、蜂蜜酒呢啲。咁佢仲有好多唔同嘅蜜糖可以試味。
咁我哋就買咗好細嘅蜂蜜酒、蜜糖同埋雪糕。個蜂蜜味雪糕我超級大推，佢好香蜜糖味，跟住又好滑，然後好清甜，甜得嚟係唔會漏嗰種。總之就好好味啦。跟住就嚟到我哋好期待嘅食生蠔環節啦！呢一間餐廳喺網上面超級出名啊！佢嘅生蠔真係超級新鮮同埋好 juicy，跟住你係食到嗰陣海水味，就咁樣擠檸檬就已經好夠啦。我個人就中意食原味生蠔多過烹調過嘅，因為原味嗰種可以食到佢嗰種鮮味，好正啊！最後一站我哋嚟到芝士廠啦。咁佢個名雖然係叫芝士廠，但係佢入面除咗賣芝士之外啦，咁仲有一啲釀嘅啤酒同埋罐裝葉菜。因為我哋對芝士嘅興趣唔係好大，所以就冇試到芝士，但係就試咗佢嘅手工啤，好香蜜味。咁所以我哋都買咗一支返去，仲買咗幾支果汁，都幾好味㗎。不過我後尾發現原來出面有得買㗎。因為下晝4點啲鋪頭就閂，所以我哋都搭船走啦。希望你鍾意呢條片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